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Fanny 拍 sell 嘢片啦，咁就事不宜遲啦。咁首先呢，就翻咗呢隻 Hello Kitty 嘅 cupcake 啦，咁係賣60蚊嘅啫，係真係好 soft 嘅咯，係大過我一隻手掌嘅。咁就有呢幾隻色啦，咁我唔逐隻練啦，可以話俾你聽真係超 soft 嘅咯。咁我就咁撳啦嚇，你哋自己睇啦。有幾萬回彈啦，咁跟住呢隻 Peach 啦，真係超萬回彈，拍得住某牌子嘅，咁就35蚊嘅啫，真係超萬同埋超香土味。咁跟住青蘋果呢一隻啦，係啦，咁就18蚊嘅啫，同埋呢一隻色。咁跟住士多啤梨啦，都係18蚊嘅啫，係啦，睇啱 cap 圖啊！如果想睇買家須知嘅話呢，就睇翻我之前啲片啦。咁跟住細版呢一隻。奶樽呢就18蚊啦，有3隻色啦，咁我唔 squeeze 啦，咁我跟住呢就有呢一隻大噶啦，都係28蚊嘅啫，係啦，咁最抵嘛，同埋呢一隻呢，我真係好後悔買得咁少翻嚟咯，係真係好索，係連緊空氣同埋呢一隻 peach 咯，冇噶啦，已經係，因為呢一隻係真係好少咯。